好用咁樣去救。你抹去再點解？我哋你見到佢有小球拉後嗰個佢突然間上標，你見到咧，其實已經中間其實投速之前要做嗰個傳接，個傳接個傳接，你唔係淨係講個投速嘅，你要做嗰個有少少輕傳接先。我叫用輕率嚟嘅，係啊，有輕率。同埋人哋 cut 咗你波拉，你接波嗰個係要就翻你傳波嗰個人嚟拎個波，而唔係我個戰術係喺呢個位，我就喺呢個位度等。你係要因應人哋個防守 cut 咗條波拉，你要行過少少或者過波。唔係個戰術我喺度等，我就死都要喺度等㗎啦。咁係拎唔到波嘅。所以點解我哋成日話叫做停波就係呢樣嘢？你接咗個波拉，用幾個波拉去拎住個對拎住自己隻手出嚟，行去個波度，準備接波。好似頭先佢成日俾人照，你成日俾人標啊嘛，你又成日俾人標。佢一標，佢預先標咗出嚟，你可以點做啊？繞過去咯，繞過去攞個波。你冇你唔係人哋標嚟，波啦佢度哦，標咗我啊，你幫我。唔係咁啊嘛，你要避開佢條波拉啊嘛。接波個先至係攞波條線順唔順最緊要嗰樣嘢。佢標咗你嘅話，你可以兜過去㗎嘛，交叉㗎嘛。你冇射廢咗啦，咁你講真唔得咩？你喎。但係其實頭先已經有機球係可以輸得㗎啦，即係你係攞到嗰樣嘢。你出第一下你可以㗎啦，諗住嚟射啦。有啊，你應該前面衝入嚟，我孭住咗你衝咗入嚟，我唔記得我未打球。可能你衝咗入嚟，我孭住咗，你我咪全抽喎。你唔習慣，你唔習慣，因為以往我諗你叫我，可能就真係投資最開初嘅個防守黐得就係咧，你想佢學校嗰個機會好快嘅，我擋咗個聲塔，咁你但係你又變咗你我閘嗰個逼佢就唔得，就變咗冇呢個逼佢就係一樣嘢，你都喺度拉後住孭走，佢唔出嚟衝第三步，佢喺度做，可能喺個知你係下波啊。佢出咗頭先我位，佢心可以過到。係啊，其實你一直衝嚟啦。第一，其實孭住比較衝。係啦。如果你冇你打羽毛球啊嘛，拖呢個球，你其實係更加用個拖，跟住佢一脆，你一跳起應該咁得我一個對方，即係你腳另一個人羽毛球。咁我基本上咩事都冇嘅啦。咩事唔使個羽毛球嘅跳手佢一爭出嚟，咁就佢嗰啖應該得佢。羽毛球係一二啊嘛，都得㗎。佢練一次咯，1、2、0、1已經成啦。但係羽毛球佢1、2嗰個跳係摁上去嗰個跳啊嘛，排球咯又得。但係即係簡單啲講，如果咁樣玩翻埋都得。你個空間夠咪得咯？其實我都1、2成。我又唔識3步跳，唔係咁解亂啦，大佬。唔過大家唔係熟悉嘅話，真係爭太遠啦，兩個速度，即係個節奏唔大家唔。我哋邊嗰係打開不斷去搶人牌啦，之後就我哋輕鬆。你叫我哋搶，但係佢哋就係佢哋係人哋吊住佢嚟搶嘛。點搶啊？你係靠慢節奏去悠人哋，到時會邊鬥錢？我真係你啦！點會鬥出嚟？我真係我都諗唔到。我真係我哪知你講乜鳩啊？唔係你，我係你又話知我做咩嘅？你話知我知㗎。你自己話知喎，就係點頭咁樣係咁樣你嗰個 OK，做完你自己攞丟出嚟，就咪走㗎嘛，咁咪走咯。佢真係走出嚟兜得啊，大佬啊！所以咧走不落去。所以咧，第一個你落咗位之後望住佢，7公啊！落位之後望住佢。望住佢，我睇到望住嗌光度嘅人，睇佢想做乜，佢想做乜，你先做，全場人都知就係嗰個人，就剔咗啦。就偏題低。你叫我兜出佢叫我兜出佢。兜出你係湯仔嗰個，唔係兜出嗰個啊！幾時見過 wing 兜出㗎？你做記者自己喂，你個角色係將啲防守，你幹住啲防守去數人。
佢話唔做得出咧？你係要逼咗前咯，一逼咗前嗰個有走咧，基本上因為當然七你拖翻落去啦。有一個你帶開嗰個人，引佢出嚟。你翻位係最好嘅選擇，你唔翻位係第二個選擇。你兜出嚟唔係選擇啊，大佬。所以係你懂個 feel 添。哦。做嘅話，睇下做點啊！即係好似我見你我見你基本上好似嗰陣時俾人殺很大，你可以根本佢係你可以第一球其實真係好好衝㗎。係啦，啲人啱啱啲球一定少過今日，基本上即係練波即係你嘅四個球嗰個嘅，一定低強度嗰個，我一定即係衝個起碼有起碼6成先攞衝入位。哇！如果我副位下食佢溫就走嘅，但係我咁樣會傳到呢個體感。即係有時係我見到啲好難，你要諗，但係除喺度出唔係你要諗，你要速度快同慢，嗰下控制就係你要睇住前面個防值，你決定你快。我細個嘅時候都係咧同你一樣，但你要側邊啲隊友跟住佢速。就係我前面見到左右位，同埋你唔係淨係睇你隊友啊，你要睇埋對面。你好多時咧，你5個打6個啊，1個打3個啊。嗰啲真係弱智底氣嗰啲就。你係要睇，反而你咁樣一回再撳翻上去咧，係會做到對面優勢嘅做法。我就係我知你有呢個問題，我想溫落去，但係又驚除喺度係出事。你唔講我通常我知道，我成日都知道你幾時幫我溫嘅，我知你幾時想做。所以呢前面其實你咪波已經有位㗎，你咪過嚟我呢度咯，你咪過嚟我呢度打咯。一打一係最好。攞一冇錯啊！除非你1打1係過嚟之後，邊有執到得曬？唔係㗎嘛，都唔係㗎嘛。你當你73，你咪過嚟。翻！你咪過嚟我呢度做咯。2打1先輕鬆㗎嘛。佢哋要 BB 油嗰啲啊？我哋有啊，我有啊。你話俾阿榮知。係咪要 BB 油啊2打1先至係最好嘅做法。49。俾佢打埋啦，係俾佢打埋啦。你應該唔夠皮啊！加埋下嗰個最多負責。2分鐘。可以打多10分鐘，即係完咗呢場最後一關，可以打得成。我車會衝出嚟。唔關成日，我哋11點。都唔係好似唔係好過喎。我上面過兩檔衝咗出嚟咯。過羅邊啫，嗰邊呢邊。佢係要鎖翻佢。我唔識吹波，我真係唔識吹波，我真心唔識吹波，我完全唔識吹波嘅。玩機，牌未有牌嘛，收錢嗰啲吹㗎。我同火龍嗰啲現實嘅，火龍我小食嘅，天線色違嚟嘅大佬，識唔識 Pokemon 㗎你？色違嚟嘅大佬，呢個黑色噴火龍係惡色噴火龍喎。
咩啊 Pokemon 特卡有一隻惡性噴火龍，惡性噴火龍乜鬼嘢？聽過嘅噴火龍惡性，一噴咗個 X 上去 Y 我聽過。 XY 都係火龍喎，飛人龍啫嘛大佬。唔係啊，有個係多咗。睇下。1分鐘，1分鐘，1分鐘我屬性太精化。 ，1分鐘。你有冇打過 Pokemon 㗎？一定個太精化轉屬性㗎，打嚟9代啦。咩啊？飛行同龍呢部書其他。你就算咩㗎，最多都係飛行龍嘛。仲要係有一個係冇龍屬嘅會。第一個冇咗龍。佢之後我以為咩原先？ Y 好似 Y 係特飛都會飛行同即係好似第9代仲對。再轉，再轉，再轉。